今日嘅行程就係去壽山動物園啦。Mimi 最想睇到乜嘢動物啊？Rabbit 同埋蛇啊！第一次睇到老虎啊！高齡20幾歲嘅 Monkey 啊，原來佢係獅子就喺你前邊啦。哎呀，佢跟住真老闆啊！我哋啱啱又係同一間早餐店食完早餐上嚟呢，就而家準備執嘢。今日嘅行程就係去壽山動物園啦，就係佢哋最期待而父母最擔心嘅一個行程啦。因為一定會好攰，佢哋而家都可以喺民宿嗰度玩。你哋中唔中意呢間海洋房啊？唔中意。OK， 結束訪問。佢中意公主房，但係今次我哋住唔到公主房啊嘛，因為滿咗啊嘛。下一次啦，好唔好，咪咪？轉眼間我哋已經嚟到壽山動物園嘅門口啦。而家噴緊蚊怕水。咪咪最想睇到乜嘢動物啊 ？Rabbit 同埋蛇啊！哇 ，Rabbit 同埋 Giraffe。OK， 我哋入去睇下有冇。台幣80蚊就係2位成人啊。6歲以下唔需要錢。好，我哋一路行，前面有好多動物噶。今日絕對係陽光普照嘅一日，不過好彩係都幾大風嘅。不過真係好熱，同埋一人推住一架車，簡直係全日做運動之日啊！開唔開心啊，咪咪？開心。OK， 咪咪開心。睇呢個。OK。你見到真嘅老虎啦！喺度先睇呢度。見唔見到老虎喺度喐啊，咪咪？老虎啊！你想唔想企上嚟睇啊？真嘅老虎啊，咪咪！第一次睇到老虎啊！哇！我都係第一次睇老虎。係啊，原來爸爸都係第一次睇老虎，唔怪得頭先你嘅反應好真實，好興奮。佢呢個係老虎嚟嘅。係啊，佢行緊過嚟我哋度喎。靚唔靚啊，老虎？有少黑色啊！有少少黑色，你淨係中意紫色啊？突然間睇翻呢個老虎嘅簡介，叫小紅。原來佢係同 Maxie 同月同日出世㗎，都係12月22號啊！幾歲啦？高齡20幾歲嘅 Monkey 啊，原來佢係得出佢好老咯。Hello， 有隻 Monkey 應該以為我哋車度有嘢食啊！我哋唔好行過去，唔好行，冇。小心啊！我哋係啊，嚟緊啊！咪咪，你冇喐，係啦，唔好嚇親佢。好多 monkey 嚟緊啊！上車啦！好啦，走啦 ！monkey 黑色馬騮，咩事都好熱啦，所以我哋除咗件 T-shirt 啦。斑馬，佢點樣嗌㗎？我呢邊有好多長蟲。係啊，佢哋住晒喺度，好大嘅龜啊！今日完全係一個行山嘅活動。呢個動物園同我想象中真係有啲唔同喎，即係好少室內嘅地方，全部都係室外嘅。好，我兩個，你睇住佢哋。如果真係暑假嚟嘅話，根本係行唔到噶，太熱啦，會中暑噶。而家對於曾老闆嚟講都係極限。呢度嘅環境就係這麼空曠，係好自然嘅動物園。我哋而家喺度睇緊非洲象，爸爸第一次睇。係爸爸，原來好多動物都冇見過，所以今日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，係咪啊？對於我哋大人，唔得噶。同埋呢一隻象應該都係我人生見過最近嘅一隻象咯，因為冇騎過大象。佢好肚餓。係啊，佢想搵食物啊。可以，你先走，我先走。試一下，快點查得到。我哋見緊嘅就係呢兩隻啦。我哋真實見到有拉人啦。爸爸人喺邊度啊？呢一度就比較見到佢哋嘅正面啦。
咩係啊 ？A real lion。獅子、老虎，我哋頭先見到啦，而家睇嘅係獅子，係啦，就係佢哋咯。哇！佢就喺我哋前邊咋，係咪啊？獅子就喺你前邊啦。Lion King 係咪啊？我哋去迪士尼係咪睇過 Lion King 啊？係啊，藍色佢哋就係 Lion King，唔使驚啊，佢出唔到嚟噶嘛。完全留唔到一日嘅真氏一族，而家要走啦。我哋要去翻一啲文明嘅社會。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新光三越三多店。好啦，嚟到我哋最中意行嘅精品店啦。我哋買呢啲做紀念品好唔好啊？好得意啊！哇！你中意 elephant 啊？你中意呢個咩嚟㗎？哇！呢個係咪？你中意呢個係咪先？哇！好得意啊！呢個蛋嘅背囊係壽山動物園限定嘅相框，準備出嚟㗎啦！靚唔靚啊？靚啊！哇，有2張添喎，一人1張，俾1張 Maxi。Maxi 記得攞翻自己嘅手信。哇，呢個咩嚟㗎 Maxi？馬騮真係好聰明啊！佢見到我哋一有袋咧，就會行近我哋，跟住真係會搶我哋啲嘢食㗎。哎呀，佢跟住曾老闆啊！哎呀，真係搶㗎！哎呀，搶咗啦！出發去緊蘇澳，你今日去動物園開唔開心啊？想搶你啲嘢，但係搶唔到，係咪？因為爸爸保護你哋，係咪 ？Maxi 太有心啦，喺的士度已經瞓着咗啦。嚟到呢個商場嘅重點就係要有一個 play。而個 play park 而家係冇人嘅，所以佢哋2個可以好安全咁樣玩啊！呢一度大過去台中嗰個好多啊！曾老闆轉啦，快啲啦！呢個好玩，我覺得重點真係冇人咯。哇！呢一個咁樣我都冇見過喎。哇！你睇呢個按摩椅，你係咪喺度上面1個鐘啦？諗住，然之後呢個我都冇見過香港有得玩喎，好得意喎呢個都。跟住呢度就有波波池同埋上滑梯，我覺得都好啱2至3歲嘅小朋友嚟呢一度放電，同埋俾咗錢之後，基本上係冇限時，可以玩到今晚9點。得返你。Maxi 暫時最中意就係玩呢個 balloon，佢喺裏邊可以無限跑步。哇！Mimi 喺樓下攞住個手推車準備去 shopping 啦，係咪啊？好好玩喎！呢度乜嘢都有得買㗎喎。有得推車，你推唔推啊 ，Maxi？ 而家都仲係有少量嘅人士，係好少量啫，所以都係好安全同埋好自由嘅。而家我等緊 Mimi 上嚟一齊上滑梯啊 ！Mimi， 媽媽等緊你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咁樣一齊上落去係咪？ Maxi 都嚟埋，我哋3個一齊上落去。好，上咗啦，上咗啦，媽媽仲未上啊！好 ，OK， 準備啦 ，Maxi， 準備一齊上啦，玩，出。啊！媽媽又要爬上去，已經行完夜市返咗嚟酒店咯。Maxi 又喺度放電中，媽媽啲電今日都放電。晏晝去咗動物園，所以已經放晒我哋。跟
跟住今晚去咗曾老闆朋友屋企食飯啦，因為佢係住高雄嘅。然之後我哋就約咗家姐一齊去六合夜市行街。六合夜市今日家姐推介呢個正老牌喺六合夜市裏邊，我覺得佢嘅木瓜牛奶同埋白苦瓜汁都係世一啊！大家如果經過過一定要試哦，正老牌呢一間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六合夜市嘅食物咧係好食過瑞豐夜市好多嘅，所以如果二揀一嘅話咧，我覺得六合夜市啲街咧係比較容易行啦，因為佢係一條通道咁樣去啦，而瑞豐夜市咧係要左穿右插，而且都比較多人，咁所以如果係親子旅行嘅話咧，個人係推薦六合夜市多啲。咪咪就坐咗喺度食宵夜，係咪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我哋聽日係最後一日喺高